大家好，我係阿 Wing。今集咧，阿 Wing 又翻到嚟西區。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個屋苑咧，就係我而家身後邊嘅商業上邊嘅呢一個屋苑，就係西區幸福匯啦。嗱，咁啊，今日翻嚟咧帶大家睇兩套特價單位嘅，咁價錢咧就好筍啦嚇，單價12,880蚊。而且帶埋精裝修，仲係現樓，咁樓下咧就可以享受到我哋而家現時見到嘅配套嚇，非常之方便啦。樓下咧又有我哋嘅生鮮超市、銀行、烘焙店等等嘅一啲地方。咁主要咧喺西區住方便係乜嘢咧？佢有一個醫療配套嘅保障嚇。咁我哋咧行前啲啦，咁帶大家去指一指嗰個方向，周邊有啲咩配套可以享受到嘅。咁上一集咧資訊片有同大家講解咗啦，我哋西區嘅地段啦，同埋我哋火炬開發區地段可以享受咩配套啦，同埋我哋出入咧有啲咩交通係方便我哋返香港啦。咁住喺我哋西區彩虹片區嘅一個地理位置嚟講咧，就可以享受到唔需要揸車，步行就有好多嘅配套俾我哋啦嚇。咁所以呢個地段嚟講咧，就非常適合於我哋唔使揸車嘅朋友啦嚇。好，咁我哋而家呢度嘅位置咧，就係幸福匯4期嘅售樓處嘅位置啦。咁我哋如果住喺呢度，行翻出嚟呢一個路口嚇，呢一條路就到我哋嘅中山市三甲醫院中醫院嘅位置。咁中醫院嚟講啦，而家亦都係可以用我哋港人嘅醫療啦，咁同埋咧中醫比較權威啦，骨科比較權威嘅一間醫院啦嚇。咁同埋咧呢條路一直行嘅話咧，到出邊呢個路口就到中旅彩虹嘅商業街啦嚇，包括咧我哋坐直通巴，亦都係呢度前面呢個路口就到香港嘅直通巴永東巴士嘅嚇。咁呢條路出翻去咧，除咗係直通巴啦，好似我哋食嘢啊，包括仲有一間更大間嘅喜客多超市咧，都喺前邊呢條路嚇。咁喺呢個方向轉翻去左手邊咧，仲有一個廣場叫龍泉廣場嘅，咁嗰度咧亦都有好多食肆同埋超市，亦都係有嚇。咁而且買嘢嚟講啊嚇，我覺得嗰度嘅特價商品係會比較多嘅。好，咁我哋咧再嚟講一講嚇。咁呢邊中醫院往翻去左手邊咧，咁仲有一個商場嘅，就係我哋嘅1+1啦嚇。咁1+1嗰度嚟講咧，亦都有一啲一線品牌店啦，好似我哋嘅華為店啊、小米啊等等嘅一啲出名嘅商業都係會有嘅。咁同埋咧呢個方向咧可以去翻我哋西區嘅彩虹綠洲公園嚇。咁假如大家想散步嘅話，亦都可以去公園度行一行嘅嚇。反正住喺呢度咧就係非常適合即係我哋落樓下就有嘢食。落樓下又有可以買餸，跟住有醫療配套，咁同埋咧呢度搭巴士啊，亦都係非常方便嚇，因為已經係居住區，配套已經係非常完善嘅嚇。咁我哋咧而家出發啦，帶大家去睇一睇今日嘅一個特價單位嚇。咁幸福匯嚟講咧，主要就係佢戶型做得好啦，交標非常高啦，咁仲有就係望到一線光景啦。今日睇嘅呢套單位12,888，仲可以望到光景啊！咁到底係點？我哋上去睇下啦。大家首先望一望呢個景，中唔中意先嚇？咁佢成個景咧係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光景，而且仲係南向望光。咁同埋咧，主要就喺呢度有光之餘，仲好開揚啊！咁望到我哋嘅地標啦，摩天輪嘅位置嚇，咁雙子塔啦，離我東區嘅方向，包括我哋華發廣場嘅地標啦，都可以望得到晒嘅嚇。咁我覺得而家攞住呢個單價12,888嚇，總價落嚟咧呢套單位先154萬就可以做到嚇，咁我覺得係好抵買嘅。而且大家入嚟睇一睇佢個裝修，佢裝修咧亦都好高標準嚇。首先我哋睇一睇佢成個裝修風格啦，咁佢係簡約得嚟咧，又大啲輕些嘅，包括我哋頭頂嘅冷氣亦都係交樓標準嚇，已經係現樓即建即所得啊嚇，同埋
地腳線嘅搭配，咁仲有乜嘢呢？就係我哋入門嘅時候有一個鞋櫃係贈送俾我哋嘅嚇。咁空間嚟講呢，佢呢度嘅收納都係非常充足嚇，即係一個位置啦，都有可以放3對鞋啦嚇。咁下邊嗰度呢，仲可以，我哋有時拖鞋啊，會經常着嘅鞋啊，咁呢度呢，可以放下邊嘅位啦。咁包括呢個位咧，仲可以放一啲藥箱啊、收納咁樣嚇。嗱，呢個櫃就贈送嘅。咁再睇一睇佢嘅門啊嚇。咁佢嘅門嚟講咧，係裝咗一個指紋鎖嚇。呢個指紋鎖亦都係非常特別啊，同埋佢個質感啦，好重手啊嚇。好，咁我哋再嚟去睇一睇廚房嚇。咁廚房呢個位咧，大家可以睇一睇，空間係非常唔錯嘅。即係佢有啲L 型設計，跟住咧又夠方正啦，配有我哋嘅3件套嚇，已經係全部裝修全部做好嚇。咁如果我哋辦好手續嘅話咧，大概都係1個月左右就可以收樓啦，都係非常之快嘅嚇。咁呢邊仲可以放翻雪櫃啦。出邊呢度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咁而且咧，我哋可以出嚟睇一睇啊！佢呢個生活露台好大啊，即係除咗有主露台啦，呢邊亦都可以做翻個通風同埋我哋洗衣嘅空間。咁呢個位咧都可以望到我哋江景嘅位置嘅，即係我哋一邊曬衫咧都有景可以望到。特別而家日頭嘅時候咧，見到啲水啊波光粼粼咁嘅 feel 嚇。好，咁我哋再睇一睇房間嘅位置。其實整體成個則咧，佢空間好好啊。好，咁我哋嚟到呢度再睇下洗手間嘅位置。嗱，呢度咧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大家可以留意翻佢嘅空間啦。咁沖涼呢個位置咧都係個闊落感啊，我覺得係好好嘅。即係佢唔係嗰啲好細嗰啲洗手間啦。跟住呢度都有陽光入屋嘅，係啦，咁冷氣啦已經係做好啦。好，咁呢度咧就係客房嘅位置。咁我哋呢間房嚟講咧，亦都係南向啦，都係可以望到江景嘅嚇。留翻嚟做長輩房咧係非常之好啊！一起身咧就可以見到樓下嘅綠植啦，同埋樓下咧佢已經係打造咗江邊公園啦，所以我哋平日嘅話可以落樓下散步啊，或者晚黑我哋亦都可以落去行下咁樣嚇。好，咁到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佢洗手間、淋浴間嘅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咁而且我覺得呢個淋浴間嚟講咧係比頭先客廁嗰個空間再大啲啊。OK， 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嘅景觀嚇，景觀270度嘅景真係好開揚啊嚇！嗱，咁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今次舉辦嘅中山首次嘅音樂節啦，就喺對面草地嗰個位置係開咗個音樂節嘅嚇。咁嗰時哇真係好多人啊，聚集咗中山嘅市民啦，同埋我哋周邊廣東嘅市民啦，亦都有嚟呢度開睇呢個音樂節嘅嚇。咁同埋咧呢個位置嚟講咧，第日係會做翻華潤萬象城嘅一個地塊嚇。咁所以佢嘅建築咧亦都唔會好高嘅嚇。呢一個位置，咁睇翻下呢度咧已經係地塊已經係收購咗嘅，而家係未開發，但係入邊係冇嘢㗎嚇。OK， 好，咁我哋再睇翻呢個位，有一個贈送俾我哋嘅衣櫃嚇。咁而且我覺得好好，佢個衣櫃係做到到頂嘅，空間嚟講係非常之大啊！打開俾大家睇一睇，兩邊，即係我哋男士、女士都可以放好多衫，好充足。咁仲有櫃桶咁樣嚇。好，咁呢套單位咧就係120平方嘅單位啦。咁我覺得如果大家想揀西區呢個地段嘅，咁如果係接受到而家現時特價單位係低樓層，我覺得個價就係好筍嚇，因為攞住12800嘅單價，
咁亦都係可以望到光，而且仲係開揚嘅景嚇。咁同埋咧落樓下咧又有好豐富嘅配套啦嚇，好似我哋嘅三甲醫院啊、中醫院啊，亦都係醫療嘅保障啦。跟住落樓下買生鮮嘅，我哋有喜客多啦。咁同埋咧，我哋出翻去下一個路口嗰度就係中旅彩虹嘅商業街嚇，嗰度有直通巴啦，包括生鮮啦，同埋食嘢地方，好似我哋嘅 M 記啊、披薩克啊等等嘅一啲商業已經係現有所以我哋落街食嘢咧，我覺得係真係好方便同埋我哋樓下又可以行下江邊公園啊，或者行遠少少咧，去翻嗰邊彩虹綠洲公園亦都係行路10分鐘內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噶啦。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一個非常適合大家安靜退休生活翻嚟嘅居住區好，咁大家如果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記得快啲聯絡我哋啦！因為而家現時咧12888只有3套單位，咁一套咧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嘅6樓嘅單位，咁仲有一套咧就係5樓嘅咁同埋咧仲有一套單位細啲嘅104方嘅3房喺15樓嘅，咁阿 Wing 咧而家帶大家去睇一睇細啲呢套單位係點樣。好啦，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咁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嘅15樓01單位104方嘅3房2廳2衛咁大家咧首先睇一睇佢個景先。咁呢邊嘅景觀咧就係主要望翻我哋內園嘅位置，其實成個中族園林咧都可以望得到咁幸福匯嚟講咧，佢唔屬於一個大盤，佢係由5座樓組成前面2座就係我哋嘅1棟2棟啦。咁阿 Wing 嚟到而家呢一座咧就係我哋嘅現時成個幸福匯最後1棟在售嘅單位就係我哋嘅5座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呢套單位攞住12888嘅單價可以買到，咁亦都係景觀係靚嘅咁大家亦都可以睇一睇佢嘅空間開間咧有3.7米嘅開間，其實對於我哋104方嘅單位嚟講咧，佢呢個開間做得好唔錯嗱，咁現時咧公園4季嘅單價咧95平方大概喺13,000蚊到嘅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內園嘅追求冇咁高嘅情況下，其實呢邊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咁當然啦，選擇翻佢嘅特價單位咁因為佢唔係特價單位嗰啲咧，單價都要去到15,000蚊左右嘅咁所以如果可以揀到特價單位嘅一啲樓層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性價比好高啦同埋咧呢個戶型，我覺得仲有一個亮點就係佢有一個入戶花園咁呢個入戶花園咧係封埋窗俾我哋嘅，即係我哋可以做一個娛樂嘅空間又得啦，收納嘅空間亦都係可以嘅呢度可以佈置翻咁，同埋咧呢個位有個門嘅呢個門都係家父標準。如果我哋夏天開冷氣嘅，跟住咧咁我哋有個門啦，就唔使啲冷氣走晒出嚟呢個位置啦。咁我覺得係幾好嘅，同埋佢係玻璃嘅設計咧，亦都係令到間屋係通透嘅咁冷氣咧已經係交樓標準啦已經係裝好俾我哋嘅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呢個廚房104方廚房嘅佈局，亦都係做到非常闊落嘅洗切煮嘅空間、雪櫃嘅位置已經係佈置好咁到時我哋度翻個尺寸咧，買雪櫃就 OK 啦咁呢度星盤咧已經係裝好啦，我特別中意佢嘅星盤，好有特色嘅OK， 生活露台亦都係有嘅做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嘅一個設計而且我哋生活露台仲可以望到我哋一線江景嘅位置咁雖然冇我哋頭先嘅江景單位咁直接望江啦，咁但係我覺得兩邊嘅景觀亦都係有，即係我哋主露台咧就係望內園啦，咁我哋生活露台咧就係望翻我哋江景嘅位置啦最主要就係我哋呢套單位咧15樓攞住靚樓層，跟住又享受晒我哋兩邊嘅景觀戶型咧，我覺得係做得係好好嘅咁假如果係公園4季95方，大家覺得細嘅時候，咁可以睇翻呢度嘅空間咁我覺得如果係
買到呢套單位，我覺得係抵買嘅嚇。OK， 再睇一睇洗手間嘅交標嚇，已經係現樓㗎啦，即買即收樓嚇，就係我哋賣嘅就係而家呢套單位嚇。咁佢現時係唯一一套中高層做緊特價嘅嚇，咁可能有啲二樓嘅單位啊嗰啲咧都有做緊特價。但係我覺得個樓層唔夠靚啊，咁呢套我覺得真係好筍嘅嚇，冷氣嗰啲我哋又唔需要買啦，咁啊又有景啦，個裝修又 OK， 主要個戶型空間，即係我哋嘅房間啊、廳啊、儲物空間啊，亦都係充足啊。好，咁呢間房咧就可以望翻江景啦，呢間就係3房當中最細嘅房間啊，亦都可以做翻一個書房嘅空間啦嘅一個佈置嘅嚇，呢度就係主人房，主人房佢淋浴間嗰個位都 OK， 夠大。同埋咧，我哋主人房唔使買衣櫃嚇，咁即係我哋喺定製上邊咧，呢個衣櫃又可以慳翻幾千蚊啦嚇，所以佢嗰個交標即係攞住呢個單價，我覺得係滿意嘅嚇。OK 佢仲有燈帶。好，咁講翻呢套單位嘅價格啦，單價就12,888啦，總價計翻落嚟133萬可以買到現樓單位，咁首期咧只需要俾20萬就可以上車啦。我哋按30年嘅月供咧，一個月大概喺4,700蚊左右嘅嚇，咁亦都係喺西區戶型做得好，跟住交標。亦都係好細心、好細緻，即係呢個裝修好高標準嚇，帶晒冷氣啊、櫥櫃啊呢啲咁啊，仲幫我哋封埋窗啊咁樣嚇，咁同埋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空間夠唔夠用嚇，咁如果係104方做到咁大嘅空間感，我覺得呢個價錢咧真係非常唔錯㗎嚇，咁大家可以約我哋過嚟睇樓啦，嚟到現場睇翻周邊嘅環境啊，或者屋苑嘅樂園啊，同埋呢個嚟到現場嗰個感覺啊，大家鍾唔鍾意再考慮嘅嚇？OK， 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